豐田、本田喺大帽山山頂見啦，一個咧就係喺荃灣上嚟嘅，係一個咧就喺錦田上嚟嘅，係所以佢哋行出嚟嗰條路咧，經歷嘅嘢係唔一樣。呢架車咧，由你攞到而家行咗70幾公里啊，個油針喐都冇喐過。呢部2ZZGE 機器係用 VVTLI， 可以話咧係集cam facing 同埋咧快慢 cam 兩者之大成。你睇我哋今日喺大山拍咗成日嘢，以往我哋揸嗰啲咩Civic Type R嗰啲，大班人擁埋你。呢架咩車喂？Corolla。身邊呢架2003年嘅 Toyota Runx 係咪應該叫 Runx 咧，定叫 Runs 咧 ？Anyway 啦嚇，咁喺當年嚟講，水貨都唔算話十分流行嘅車種。點解我哋今日試咧？就因為呢副計係 VVTLI 嘅計嚟嘅，亦都可以講係同當年嘅 VTEC 係齊名嘅計嚟嘅。大家都係講緊好大馬力輸出，1800cc 89匹。咁你單聽呢個數字已經知道，咦，真係對手嚟嘅喎。咁但係我哋就好少接觸呢副計，咁所以今次就借咗呢部車。咁但係喺試之前，我想講一講 VVT 呢個故事啦。VVT 咧其實喺1991年已經出現㗎，但係嗰陣時係冇 I 字嘅。咁啊，首先用喺邊部車咧就係 AE101 20瓦佬嘅 4AGE 計。咁跟住有 I 字又出現咧，就係1995年啦，就係 VVTi 就用喺 Crown 裏邊嘅。咁幾時有雙 VVTi 咧？就係1998年嘅 Altis RS200啦。而我身邊呢部嘅 VVTLI 咧就喺99年出現，大家應該記得㗎。第一部用嘅就係斯力架，香港有賣過嘅 T230。當其時我部斯力架係賣緊大概30萬港紙嘅。其實 VVTi 仲有好多個 model 啊，仲有 VVTi-E 啊、VVTi-W 啊。咁今集主力講 VVTi，捉埋老 Sir 試車之餘講下啲技術嘢。呢架 Runx 咧，香港冇行貨啦，你都知啦。其實呢副計都好似頭先我所講，應該係嚟過一款嘅豐田車，就係斯力架啦。你應該記得邊一代啊？冇錯，個個都話佢樣似第一代大霸王啊嘛。係啊，眼眉狹窄嗰隻嚟嘅。咁但係嗰代嘅斯力架其實都唔算好賣。我當年試嘅時候，我都唔覺得佢係 VTEC 嗰類嘢嚟。其實無論佢係 VVTLI 或者係普通嘅 VVTi，喺當年嘅新聞稿，即係喺我哋做記者嗰個時代，其實真係冇乜點講嘅廠方。難得有位觀眾原來有呢部車喎，而呢部車亦都係配 VVTLI 嘅引擎喎，即係1800cc 計冇 turbo，但係190匹，即係個馬力 cc 比係大嘅，可以講係直接同 VTEC 啊、MyFac 嗰啲做對手噶嘛。無論 VVTi 或者 VVTLI，我當年好坦白講唔係認識得好深嘅。一來我係自由冇乜機械底啦，二來廠方公佈出嚟嘅資料，你唔會睇得明嘅，或者佢根本都冇乜點講嘅。事實上佢係有啲複雜嘅，因為你都知啦，傳統嘅機械咧，大計啊、維修工啦，都係見到嘅嘢就明。係啊，好似你咁咯。機械工程上高咧，大多數嘢咧都係手板眼見嘅，但係亦都有啲嘢咧係唔係就咁睇得到嘅。佢裏邊咧係有啲複雜嘅變化。咁而variable valve timing 咧，正就係涉及呢啲咧，好似睇唔到嘅嘢嘅，所以就唔作多解釋啦。話俾你聽，嗱，有咗呢樣嘢咧，個性能就會好㗎，全面㗎啦，咁樣咯。仲有日本車廠好多時係用文字講嘅咋，俾張解構圖你都冇啊。係啊，嗰陣時冇咗卡通啊，冇咗 YouTube 啦。係啊，我就真係想睇下呢架車同當年，其實都唔係當年，已經紅咗好耐嘅 VTEC 點比較咧？Corolla 嘅高性能系列，我啲 AE86當然算係啦。其實去到 AE111之後就接近冇㗎咯。嗱，直至到 GR 出現啊，應該係講豐田車咧。嗰個製車嘅年代，唔同年代嗰個哲學啊！嗱，你講啲70-80年代整架車高性能冚唪唥都係靠用快 cam 嘅係嘛？係啊係啊！去到90年代咧，大家都有啲 variable valve timing 喎，即係由頭到尾都咁好味喎，好似煙仔廣告咁喎。但係去到2000年咧，
嗱個情況就出現咗兩件事啦。第一就係嗰啲 patent 你又滿咗，我又滿咗啦，你又可以用我嘅，我又可以用你㗎啦。第二咧就係2000年打後咧，喂呢個世界咧就嗰個環保嘅呼聲就越嚟越高咯。係嘛？而豐田咧亦都喺97年推出咗佢嗰架 Prius。咁啊 Prius 當時啱啱係幾年啦，大家仲喺度觀望緊啊，同埋佢嗰個反應咧真係慢熱嘅。好多人都唔知話啲咩嚟㗎咁樣。咁啊觀察多幾年，但係豐田覺得喂呢個大氣候咧都唔係講鬥快鬥燒油㗎啦，係嘛？講環保講效率㗎，尤其是我呢個 Hybrid 將來咧煲多幾年，煲到佢慢慢成熟咗嘅話咧，我嗰部機器就更加係需要效率多過需要馬力。因此咧，豐田就做咗呢步之後咧，冇再更新呢一步啦，就僅此而已啦。今日真係揸咧，我又真係踩下高轉，佢都去到幾高轉，即係去到6000轉到，先有少少變 cam 嗰種嘅聲音啊。但係維持得大概1000轉、1000零轉嘅啫，即係佢個扭力同馬力嗰個最高嘅轉數都好接近嘅，相差只係800轉。你話同期2000年初嘅已經有 iVTEC 㗎啦，已經拉開咗兩個距離，就係峰值扭力嘅轉數、峰值馬力嘅轉數都有1000轉。而家呢一副就似嗰陣時我哋試嘅 B16啦。其實咧，你可以咁想像，我哋喂喺大帽山頂見啦，咁樣豐田本田喺大帽山頂見啦，一個咧就係喺荃灣上嚟嘅，一個咧就喺錦田上嚟嘅，所以佢哋行出嚟嗰條路咧，經歷嘅嘢係唔一樣。Honda 咧，佢係由 VTEC 快慢 cam 開始，係嘛？即係咁突然咁爆發，咁跟住有咗 VVTi 喎，咁啊可以加埋落去咯。但係咧，佢嗰個首本名曲咧都係 VTEC 嚟噶嘛。Toyota 啱相反啦，佢係 VVTi 嗰度玩咗10幾年嘅，跟住你 VTEC 都有 patent 到，我冇即係 VTEC 個 patent 都滿咗，我要攞埋嚟用，所以咧佢就將個 VTEC 咧就錦上添花，就放喺自己 VVTi，即係大家側重嘅嘢唔同。粵語長片有一套好睇啊，叫《天劍絕刀》，陳寶珠啊嘅主演嘅，即係佢有兩種絕世嘅兵器，一個黃道九劍，一個咧就環宇一刀。咁你話兩個邊個叻啲咧？真係好睇環境啊！但係佢兩個咧 approach 嘅哲學係唔一樣嘅。VVTi 咧係以油為主，以效率為主，當然佢亦都會提升你嘅馬力。但係 VTEC 咧就係快 cam 慢 cam，一刀轉 cam 嘅時候就劈落去。其實當呢兩者如果混和埋一齊嘅時候咧，佢仲係記住佢自己出身嗰個背景啊嘛。所以佢話爆 tech 就得，我7000轉先爆咯。係啦，好高啊！咁你7000轉先爆，即係話之前嗰啲咧，盡量俾我個 VVTi 去發揮。嗱，有個證據啦，呢架車咧由你攞到而家行咗70幾公里啊，個油針喐都冇喐過。慳油。你幾時有諗過1800cc 89匹嘅車行咗70-80公里，你都一定油到好似冇用過，肯定冇壞，因為籠上入油嘅。所以你話揸落去嘅味道咧，真係唔係 VTEC 嗰種味道，亦都唔似後期嘅 iVTEC 嘅。iVTEC 都仲有一種很辣嘅味道嘅，但係當然同啲 B16已經有啲唔一樣㗎啦。但係就呢副 VVT-Li 咧就好斯文啊！佢係大力嘅，我覺得去到5000零轉佢係大力嘅，一路轟上去都係有嗰種力量，但係嗰個中轉同高轉嗰個差嘢咧，個差別咧並唔係好似 VTEC 咁明顯啊！所以你話嗰個爆炸感或者嗰種刺激感，個腎上腺素感係冇 VTEC 咁犀利。我自己感受最深嘅，因為我係2000年買架大霸王啊。係啊。咁大霸王咧，2AZ 機器咧就係比較屬於早期使用 VVTi 嘅大直四嘅。大直四咧，其實咧就點得我都唔會想佢上咁高轉，因為有重頭震。係啊。咁咧大部分嘅力量咧都係喺前面嘅。呢個係我哋過往揸咗咁多年車嘅經驗。但係我揸嗰架時候咧，我覺得個車3000零轉，咦？點解一路咁樣上咧？佢唔係嘭一聲上喎，越上越好氣咁，越有氣有力咁樣嘅喎。當時我就諗下，咦？唔通3-4千轉之後感應到個轉速嘅自動同我熄咗個冷氣？但係我唔係個冷氣都好凍喎。原來呢個就係 VVTi 啦，我帶俾我哋嗰個好處嚟啦。但係呢副計當然就唔係大直四啦，即係1800cc啫，嚟咗架2000幾㗎嘛。
咁佢係肯上高轉嘅，轉速嘅上落，我都覺得係幾結實同快嘅。但係就係少咗嗰種味道啊，嗰種辣味啊。我哋講過好多豐田嘅車啦，都話豐田唔會咁做車，唔會好似康達咁做車。嗱，你睇翻佢嘅硬件咧，你就咁拆開晒嘅硬件嚟睇，係啊，全部都係辣嘢嚟嘅。即係你睇佢嗰個主軸承係一件式過啦。咁咪好似思域嗰啲咯？係啊，好似 K20A 嘅咁樣㗎嚇。咁另外你個蛙佬夾角又係大嘅。大嘅係啊，大嘅。咁你見到佢其實個快 cam 咧都係好掘得好深嘅。係啊。咁佢又有一個高科技嘅，即係冇鑄鐵拉拿嘅 cylinder 喎。佢噴啲複合物料落去做絲筒喎。當個車發揮高性能嘅時候咧，嗰啲餘熱好容易帶走，令到個車即係踩上高轉嘅時候咧係唔會話腳軟嘅喎。咁呢啲所有嘢加埋，喂，啲硬件全部都係好料嚟嘅喎。咁就係個調教。即係頭先你所講嗰個 point 就係冇絲筒喎。係啊，冇絲筒啊。佢呢啲係近排佢哋啲車廠仲喺度宣傳緊嘅技術嚟喎。20年前、20幾年前呢個係好新嘅嘢嚟。咁即係好似你所講啊，即係調教上嘅問題。係啊，佢哋嘅公司嘅哲學就係咁樣啦。係，即係換言之，豐田喺呢個90年代頭都仲有好多辣車嘅，即係仲有一批係相信 sports car 要高轉、要馬力、要速度，即係去到接近90年代中至2000年，其實呢一派已經退咗役嘅喎，可以講係輸咗嘅咯。係個大方向就係我要講效率啦，而家即係就算你馬力高嘅，我都要呃樣嘢令到你慳油嘅。咁冇多講啦，即係同本田係好唔一樣。但係呢副引擎咧，我有一樣嘢想問，個個都講 VVT 或者 VVTi，呢樣嘢其實一講就係一定係豐田嘅啦。無論你總之見到兩個 V 字就係豐田嘅，真係佢發明嘅咩？哇！呢樣嘢真係講開都有啲古仔嘅，咁啊停埋一邊啦，我慢慢講啦。OK。一講開variable valve timing， 大家就回憶起咧我哋最寶貴嘅90年代啊，當其時係百花齊放，但係variable valve timing 嗰個歷史背景咧就遠遠唔止係90年代嘅。講呢樣嘢之前咧，我哋作為一個內燃機愛好者咧，其實要識少少嘢嘅。第一，我哋要知道咩嘢叫做 valve overlapping， 即係話咧個四氣蛙佬打開，咁啲死氣走出去嘅時候咧，未曾走晒嗰個生氣咧，蛙佬就打開。呢兩個蛙佬同時打開嗰段時間咧，我哋叫 valve lapping， 因為咧個目的係透過啲死氣衝出去嗰個慣性咧，係幫手將啲生氣拉入嚟，提高佢嗰個進氣嗰個速度。第二咧，我哋要知道一樣嘢，就係叫做進氣嘅效率 （volumetric efficiency）。有啲美國書咧中意叫做 pump loss， 其實講緊一樣嘢嘅啫，即係話咧你究竟入氣入得幾好啊？譬如你每個氣缸有500 cc， 咁你索入嚟係咪真係索到500 cc 入嚟咧？如果你索唔足嘅話咧，得7成，咁你個進氣效率咪叫7成咯。調翻轉頭講咧，就係話你個 pump loss 咧就唔見咗3成。嗱，呢兩樣嘢係對於成個內燃機性能啊、輸出啊、馬力啊、效率咧都係好重要嘅。喺有Turbo 盛行之前咧，呢樣嘢係尤其重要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會諗到，咦，我哋嗰個蛙佬係靠個 cam 去開關噶嘛。咁如果我用個勁啲嘅 cam 嘅，將佢可以開深啲啊，開 overlap 嘅時間長啲啊，咁啊嗰個性能咪勁啲咯嚇。但係咧，如果你個車嘅性能咁勁嘅話咧，咁你可能喺低速咧，個車咧又窒啊，又冇力啊咁之類嘅喎。喺好耐之前咧，啲人就諗下如果我嗰個蛙佬個開關係可以調節去適合唔同嘅路況咧，咁就正啦。咁我哋改變呢個蛙佬咧，方法咧有兩大門派嘅。第一個咧就直接用兩種唔同嘅 cam。我慢嘅時候用個慢 cam， 快嘅時候用個快 cam， 呢個係一個方法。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我調節嗰啲蛙佬個開關嘅時間，即係話 cam 就第一條噶啦，佢開關嗰個時間闊度係咁多嘅，但係咧我可以將佢褪前啲、褪後啲。嗱，呢兩大門派咧，其實一路都有人研究緊嘅。嗰個 timing 咧，即係話將呢個蛙佬開關時間褪前褪後咧，喺80年代 Alfa Romeo 已經攞出街賣啦。嗰個 Spider 2000已經係嘅。點解去到90年代係突然之間又多咗好多湧現咧？應該係咁樣講，汽車性能咧越嚟越希望佢高啊，同埋咧亦都對排放有要求啦。咁所以架車又要快又要慢。大家咧就更加去關注呢樣嘢啦。咁咧，你見到咧
喺90年代咧，豐田就有個 VVTi 啦，Honda有個 VTEC 啊，日產啊有個 VCT 啊，30有 Mavic 啊，咁跟住令到咧歐洲人咧亦都開始嚟咯，寶馬又有好多咩 Renault 諸如此類嘅嘢。喺90年代係百花齊放，但係好奇怪就係呢啲廠咧，佢作個名出嚟，煞有介事咁，但係其實佢只不過係將啲舊嘅技術咧照抄，然之後用一啲新嘅方法去演繹。因此呢一啲咁樣嘅舊酒新瓶所享受到嘅專利期咧係好短嘅，咁啊大約10年8年咧，咁啊專利完咗咧，你又可以做我嘅嘢，我又可以做你嘅嘢。呢部ZZGE 機器係用 VVTLi， 可以話咧係集cam facing 同埋咧快慢 cam 兩者之大成。咦，咁聽你所講，咪即係其實豐田都唔係自創喎？唔係啊，呢啲機械智慧咧，我哋好多先賢一步一步累積落嚟嘅。咁啊係，都係一件創造嚟嘅。佢始終都變化咗啲嘢嘅。啊，呢架堪稱係應該係Civic Type R 嘅對手。揸落咧，你覺得咧？呢架咧，因為佢有少少輕微改裝，所以咧就好難俾到一個絕對中肯嘅意見。我哋二車輪車啦，今日揸喺手啦。呢架咧，我覺得其實 engine 咧上嗰個速度咧都幾用㗎。咁可能係因為加咗冬菇啊、嗰啲喉啊之類嘅嘢啦。8000轉啊，大佬！你竟然見到豐田嘅 engine 8000轉啊，大佬！咁而嗰個中低轉咧，亦都係因為有 VVTi 嘅幫助。有一種到你好容易揸嘅柔韌性。呢個豐田即係不嬲都係出名係有呢樣嘢。我覺得某程度上佢個中低轉易揸度 drivability 係比 iVTEC 仲高少少。豐田車價格都係咁樣。係啦，其實又係成我哋所講嘅取捨。你將啲嘢撥咗喺嗰邊，咁你自不然最頂峰嗰啲又會冇咁大嘅差異性，就會覺得冇咁刺激咯。同埋始終嗰個最大馬力嗰個 range 好窄。咁佢真係唔想你咁容易就開到 tech。因為開 tech 嘅話，佢要配合你嗰個高馬力輸出咧，嗰啲油就好似倒水咁倒落去啦。因為啲能量都係來自汽油嘅啫嘛。其實都呢個世界係咪出嚟行必然要還嘅？佢成個 setting 當然呢架係有少少改裝嘅，有可能啲零件係老化咗買唔翻啊，所以有換到嘅。咁但係揸嘅感覺咧，我都覺得似係 Corolla 嘅。我哋揸 Civic 叫做 Type R 系列咧，係同普通 Civic 係有少少差天共地嘅。嗰個底盤嘅 setting， 而家呢架狀況啦，我講緊係都幾 Corolla 嘅。當然佢嗰個支撐力係好啲嘅，比 Corolla， 但係我唔相信佢係有一種好追求好高速過彎啊，攞盡所有車胎嘅 grip 啊，啲 geometry 啊，所有嘅設計就係為咗你行到最高速嘅時候攞最大嘅 grip， 發揮最高嘅速度。我唔覺得佢係咁咯。Corolla 始終喺指就係一個家庭房車，係入門平價車嚟嘅，其實舒舒服服，空間夠用。咁你見到嗱呢架車有咗適度嘅改裝啦，但係嗰啲雜噪啊，嗰啲車廂裏邊嗰啲雜音咧，我哋都唔覺得有咩問題。都廿幾年車係啊，個 NVH 都仲係控制得唔錯。但係頭先你發現一樣嘢喎，你話喂過啲急彎落斜咧，個尾係會趌起。因為我哋咪講話日本車轉頭碌化咧，尤其是豐田啊，豐田係最遲嘅。豐田真係最遲嘅。即係如果講緊 Corolla 係去到 AE80嗰代，先即係1984年嗰代先至開始轉，人哋嗰啲日產嗰啲萬事得嗰啲70年代末期轉晒，佢好遲先轉啊。咁轉嘅時候咧，排感啊、唔怪係咁嘅摸索咧，咁就需要長啲嘅時間咯。咁早期都係用翻正輪麥花臣啊，獨立嘅全獨立嘅，跟住後來見到已經包裝人咁得意嘅，點解後邊要整個眼擔咧？睇下原來有用嘅。咁啊，跟住慢慢跟上去咯，遲咗人哋可能1代2代車咁樣。呢架車係到2000年打後㗎啦。咁基本上咧，要學嘅都學到翻嚟㗎。所以你話佢嗰個操控其實唔差㗎呢架嘢。係啊，佢有歐洲嗰啲 hatchback 嘅感覺嘅。咁尤其是呢架咧，輕撈低咗啦，彈弓硬度加咗料咧。所以啲窄彎咧，你大力扭過去咧，你覺得個車尾咧係好似想趌碌嚟幫你轉彎咁樣。所以呢架車唔係嗰種賽車嘅 setting，但係一種歐洲少少 hot hatch 咁嘅味道嘅一個 setting 啦。但係佢喺常用嘅速度，嗰個避震嘅處理
凹凸咯，寬容度又比啲 hot hatch 粗少，又 OK，好少少喎又啊！始終日本人都覺得喂唔好咁極端啦，所以呢架車其實可以氹到唔少人，即係當家庭車咁用，間中又可以踩下高轉咁樣。即係你諗下，我哋早輪試嗰個 GR Corolla 咧，係啊係啊，其實都係保留咗呢一種風格。都係㗎，我哋咪又係咁樣評佢咯，即係話佢你唔夠 GR Yaris 咁 funny 嗰成件事，但係佢個能力就係高嘅，處理彎角啊、個車體平衡啊、日常使用啊、嗰個寬容度咧，所有嘢都係高過好多車嘅。係啊，但係就少咗嗰種頑皮跳脫嗰種感覺咯。咁你話如果係 Civic 啊嗰啲就會再頑皮啲嘅，啊呢架就真係 calm 啲嘅。不過你有冇睇到咧？呢架車其實而家喺啲二手市場3幾萬嚟嘅喎。係啊，好平嘅啫。冚唔冚好啊？唔知點解咁平啊！即係如果你揾到一架性能好嘅都唔錯嘅。係啊，同期唔理咩 condition 啦嚇，總之係同期嘅 Civic，甚至係 EP3啊，即係 Type R 啦已經係，都7萬8萬都高一倍。不過當然啦，呢架車其實喺個賽車嘅傳承嗰度，其實佢有唔多嘅。即係佢個形象太過斯文仔啦。係。即係你睇下我哋今日喺大帽山都有2次係俾啲電動車係。爬我哋頭啦。根據我喺路面嘅觀察咧，佢哋嘗試爬頭，其實係因為見到我呢架車啊，呢架車唔使客氣啦。我覺得係，因為嗰個距離過咗佢咧。因為嗰個距離係好唔合適㗎。係啊，即係就算你係電動車都唔合適㗎，冇計啦。你車尾都仲叫做有啲差異，即係同車頭同佢120好啦，咪一模一樣。你睇埋個 dashboard， 咪又一模一樣。太斯文啦！太斯文啦呢架車，所以佢無論係個歷史背景喺賽車上面係冇嘅，再加上整個樣出嚟又係實實用用咁，車廂大又可以 share 好多 parts， 又係冇咗個獨特性嘅，可能就係咁樣啲人覺得夠 sexy 咯。你睇我哋今日喺大山拍咗成日嘢，以往我哋揸嗰啲咩 Civic Type R嗰啲。大班人擁埋你，呢架咩車喎？Corolla，哦，算唔算係 JDM 啊？呢架都係 JDM 嚟嘅，其實係咩？不過呢架車其實喺其他國家都有賣嘅，呢個版本都有賣嘅。仲有呢部GE 引擎咧，一路都有賣俾其他車廠嘅。Lotus 喺呢度仲用緊一段頗長嘅時間先正式退役嘅，所以豐田唔再持續發展呢部引擎落去。其中一個講法你講過啦，就係話廢氣唔過啊嘛，係啦，似乎就唔係呢個係一個 excuse， 堂皇啲嘅 excuse 咯，係咯，好道德嘅 excuse 啦。實際上係根本成間公司以 efficiency 慳油為主導發展未來嘅所有豐田汽車。冇錯啦，所以你見到喺2000年打後咧，豐田嗰個業績啊係錦上添花，即係砰砰聲拋離曬其他對手，一證明佢哋行呢條路係啱。係賺到錢啦！到而家咪有 GR 咯，好彩有 GR 啫。呢架車可能好冷門啊，對我哋啲觀眾。其實我係有少少想拋磚引玉嘅。有冇朋友有 AE111或者101？呢個真係末代嘅 Corolla跑車啊！係啦，哇，20瓦佬魔術擔啊！係啊，嗱，最好就係20瓦佬魔術擔，最好唔好點改嗰個啦。不過好少見啦已經。係。如果大家有朋友有，不妨就出賣下你朋友俾我哋。咁我哋今日試呢架 Run X 就差唔多啦，嗬。哇！6速波箱嚟㗎，或者咁白齒輪比啦。記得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，仲有 Facebook、IG 啦 ，comment、like and share。仲有我哋個會員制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透過會員呢個渠道嚟支持我哋嘅話咧，歡迎加入啦！我哋會搞活動啊，譬如最近咧，我哋都會去包場睇戲啦，大家一齊聚一聚啊，幾開心㗎！係啦，好啦，咁多謝晒大家先，好啦，拜拜。